個都破咗我一個紀錄。咩我未試過我帶住一個 Evo Eye 突然間爆咗。要影一影啦 ，Evo Eye。即係我屋企所有 Evo Eyes 都冇爆過啊！突然間我哋傾傾下，突然間啪一聲爆咗。咁根據雲海所講咧，Evo Eye 係一樣乜嘢咧？就係專吸一啲咧。jealous 啊，負面嘅嘢咁樣。係啦。咁究竟呢度點解會？因為廠裏啲同事好妒忌我哋可以同你一齊做到哦。所以你一嚟到，哇幾多妒忌啊！即係就啪吸爆咗嘅，冇錯。呢個就要留念。係啦，呢個俾我哋留念啦。咁希望下次你再嚟啦。好。你嚟，不如你下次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問晒啲問題先，即係8題一開始問晒。好嘢，有請雲海咁。即係講嘢係啦，講故事啊！大家又收咗錢啦，已經分到錢啦，咁你咪出嚟開個故事咯，做2粒鐘版本嘅，就一於講2012啦，橫掂咁近到啦，即係 countdown 嗰陣時做通宵喎。就嚟到新年嗰陣時咪做。就趁2012嗰陣時做啊！係喎。不過我強烈要求公司其實係揾你直接做主持。冇錯。因為我哋今日喺彩排嘅時候發現咧，你基本上乜都識嘅，真係。任何嘢都識。我係無端講公司部 lift 啫嘛。佢竟然知道公司部冇 lift，冇講，即係邊間公司啊？係啊，個維修公司嘅歷史，冇講，咁都知喎。咁啊好啦，咁啱講下食蟹啫。佢連蟹係點樣嚟啊？點樣養佢啊？所有嘢都知喎。我講中國食蟹嘅文化歷史。哇！咁啱講下紅辣椒啫。喂啊！以前原來我啲冇講啦，冇講啦，好嘢好嘢。所以咧，即係佢做主持一真係長做，我建議長做。換我換頂埋我都得，真係。好。我都同雲海影張相啊！誒，最尾係咁嘅。唔係，幾好，我真係唔好呢個。